11萬可以做到幾多家私？同我一齊上去天頌苑嘅謝小姐屋企睇下啦。因為屋主好講究、好執拾，所以從玄關開始到客廳都係到頂儲物櫃為主㗎。睇完客餐廳，我哋就嚟睇下睡房啦。呢度係仔仔房啦，咁呢邊係客廁嚟嘅，咁呢度就係家姐房啦。呢度係主人房嘅一個套廁嚟嘅，然後呢間就係一個主人房。入到嚟就見到一張5尺嘅油壓床，咁呢度咧擺咗個床頭櫃，咁床尾都做咗到頂衣櫃㗎，可以多啲儲物嘅位置啦。呢度都係一張書台嘅。打開衣櫃嘅第一個櫃門，咁我哋可以見到一個旋轉推拉鏡嘅。跟住衣櫃咧，我哋係要加咗個門板拉直器嘅，因為你門板超過一定嘅高度，咁門板會比較重啲嘅，所以要加呢個門板拉直器，拉直個門板先唔會變形。咁跟住出嚟咧就係姐姐房啦。我一見到呢度係一張書台書櫃嚟嘅，咁床尾係一個衣櫃，咁我哋嘅床咧就係一張4尺嘅地台床啦，有3個櫃桶，都係以儲物為準㗎。咁跟住呢個係床尾櫃，咁我哋係做咗一個夾板設計嘅，咁成塊板拎起身，你大件啲嘅嘢都可以放落去啦。咁我哋擺翻之後咧，上邊係可以做咗個活動層板，可以上下調節高度，擺翻其他啲飾品啊、儲物啊，放啲其他邋邋雜雜啲嘢嘅。咁囡囡房咧同仔仔房個佈局係一樣嘅，顏色都相似，咁我哋就一筆帶過啦。睇完睡房，我哋穿過客廳，再嚟睇下廚房，都係以儲物功能為主嘅。咁我哋同埋都預留咗一個洗衣機位置同埋冰箱位置，整體睇落去咧就好整潔，符合屋主嘅要求。又睇完一個單位啦，維立依家有優惠活動，最低可享8折，快啲嚟 PM 我哋預約啦！